因為佢從來都覺得自己係好撚醒嘅，絕對的自信，即係雖然唔知邊度嚟，即係所謂啲小聰明嘢咧，牆頭草咯。唔係佢所有小聰明嘢咧，就佢嗰間諗到，然後一瞬間就 build up 到自己，我好撚醒，哇！屌你，我聰明到撲街，我已經撚到傻閪，屌你咁都俾我諗撚到，撲街！但係其實係人都諗到嘅。A 組仲有咩人？哇！黐撚線，米爺係 A 組喎。米爺係啊，我係心諗下，係啊，點解你咁跑得嘅？米爺唔係啊，米爺喺佢乜都未操之前，佢都係跑步料嚟㗎。係咯，黐線嘅。佢都係10K 料嚟㗎。跟住梁少又係 A 組。係啊，梁少就上年開始訓練㗎，練咗幾個月㗎。即係上年已經勁，但係佢又係不過傷咗。哇！所以喺渣馬嗰期就同我一齊勁慢。啊。係啦，咁之後而家好翻就 OK 啦。 A 組啊 ，Teddy Fan 又係 A 咯。Teddy Fan 就係都係同梁少都有喺上年 Eddie 嗰陣時都有練，不過佢好似冇梁少咁勁嘅嗰陣時。啊！但係佢都話佢 A、B 加嗰啲 friend 咯。係咯。我就跟住 B 咯。係啊。我覺得 B 係我上次跑完啱啱好喺嗰個跑完又唔會好攰，但係啱啱好勁精神。梁少準備下年運動會啊！哦，準備緊㗎啦，交俾佢啦。係咁提住啊！交俾佢啦。形容下米爺，我一見到米爺跑姿，我咪話八字腳喎，米爺成日擘大個腿咁跑喎。唔係米爺，佢盤骨外翻嘛。哦，咁冇計啦。佢哇！但係都跑到 A 組好撚勁。係啊，佢所以冇㗎。米爺其實係好屈機㗎，佢根本身就係同正常人有別。Legend 咯。佢 legend 㗎，其實佢冇㗎。係啊。即係大家有一個笑佢啲跑姿啊，喺度好似拔開對腳啊又成咁咯，佢合唔埋㗎佢，即係對腳合唔埋。就係 A 組咯。跟住但係係啊，耳仔耳膜又穿咗個窿啊，係啊，單邊耳膜穿咗個窿啊佢。咁咪聽唔到嘢咯？唔係聽唔到嘅，都聽到嘅，即係佢係有個好細嘅窿，個膜仲喺度嘅。哦。啊，即係聽到嘅，但係其實佢應該係有少少弱聽嘅入邊係，所以咧佢講嘢係好大聲㗎。哦，係喎，唔怪得啦。佢講得好大聲。哇！咁佢成個構造好屈機㗎，係變咗做科學怪人咁樣嘅喎。係啊。係有一種咁樣怪獸咁樣嘅喎。佢戰選人類嚟㗎嘛。係，佢其實有啲佢跑步嘅時候，我有諗起老虎狗。係。我諗，但係佢係一隻好快嘅老虎狗。跟住智力就佢自己就有做過嘅，就表示話有做過智力測試。但係冇所謂啦，都唔影響啊。就算低智力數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唔係真係咁低嘅，但係只不過咧佢個人係太懶，即係咧佢嗰啲思考咧就係屌咁啦，就係咁咯，類就係呢下，類似呢一下。屌咪咁咯，係啊，類似呢下。屌諗乜撚嘢啊？係啊，係啦 ，exactly 係呢下，即係佢唔想花多啲時間去諗咯，去諗，就係唔想喐啊個腦，係啦，feel 到係想淨係喺嗰度，係啦，即係佢有一種慣性係咁樣嘅，係 feel 到。但係你叫佢真係要諗咧，其實佢可能係會諗得到嘅。師兄啊，咪咁啫嘛，係啦，就講一句，係啦，佢就講呢句就可以解決晒係啦所有要諗。咪咁咯，其實就係即刻諗，係啦，諗住講咯。係啦，佢都唔會係諗咗先咯，冇諗過咁樣就屌你冇啦。跟住咧，同埋咧，所有嘢咧，即係佢學咗初步咧，就係咁就係咁樣噶啦。佢唔會再追求啲咩進步啊嗰啲嘅。即係咧，譬如佢打牌咧，就嚟一個方法咧，打足10年、20年、30年咧，都係咁樣打啦。冇轉變嘅，佢亦都唔追求轉變，亦都唔想轉變。冇撚煩啦，冇撚煩啦，屌，係啊，就係唔撚想煩。係啊，唔撚係。但係呢啲人咧，我有好多小聰明先可以令佢咁懶啊嘛。有人咁講啊嘛，即係佢要懶到，佢就係要有嗰種，屌我要諗方法懶，
然後就會諗到嗰又唔啲係奇招。 exactly 係咁樣。佢唔係佢有嘅係嘛佢有佢有呢有啲，啲人係咁，佢有呢啲，但係佢咧有另一樣嘢包裝呢件事嘅，係因為佢從來都覺得自己係好撚成嘅，絕對的自信，即係雖然唔知邊度嚟，即係所謂啲小聰明嘢咧，牆頭草咯。唔係佢所有小聰明嘢咧，就佢嗰間諗到，然後一瞬間就 build up 到自己。我好撚醒，哇！屌你，我聰明到撲街，我已經撚到傻閪，佢好屌你咁都俾我諗撚到，撲街！但係其實係人都諗到嘅嗰件事。哦，呢樣嘢係啊，跟住咧或者係七小鎮係其中一件事情啦，就係、你有冇睇過七小鎮啊？冇。即係咧七對子，台灣牌呢咕呢咕，咁咪七個對噶嘛，咁咧最後嗰個咧係三隻一樣嘅，咁就叫做叫七小鎮。係啊，唔係七小鎮，唔係叫七對七對子係冇七小冇七小鎮嘅，有嘅，但係米爺先有，米爺先有米爺先有七小鎮。咁咧佢咧就完成咗即係七對㗎啦，已經七對啦。各位觀眾炸喎，見到咁啊最尾嗰三隻咧，佢係順子，即係你當係七八九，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但係就唔係三隻一樣，唔係就以為係食撚緊七小隊。呢隻咧就係咁樣嘅打出嚟，各位觀眾力估咪七小隊咯咁樣。我好似，但係咧佢嗰下咧，我 feel 到佢嗰個，因為我係親眼望住佢啊嘛，係即係我係佢對家，我 feel 到佢瞬間嗰個自信 build up 到自己係100% 嘅，所以其實咧最好笑嘅地方咧，唔係話咩佢即係刷呢啲當然好笑啦，係，但係因為點解咁撚好笑咧？就係因為佢真係覺得自己係食撚硬，係，而佢真係覺得呢一個糊咧係可以收撚晒你三個皮㗎啦！屌你老母，成班三個柒頭，邊個夠我勁啫？當佢有一少少，當佢個人有少少呢個渣拿，佢就會將佢放100倍。係啦，講真，我就算真係食呢股呢個，我都唔會舉佢好雙手。咁撚樣，固力果，屌你老母 Iron Man 炸完，屌你老母開完試完炸彈咁撚樣，固力果級數係。各位觀眾，力股哇！我懷疑我係有睇過呢條精華，對有種 déjà vu 嘅感覺。一定有嘅，但係真係，然後一開，哇！嗰個爆點就喺呢一度啦。當大家，因為我都俾佢呃咗啊，因為佢嗰下咁撚有自信咧，屌你都縮係嘛？唔係我震啊！震啊，震撚埋。我震撚咗，講真，我嗰下俾佢震撚咗，一小隊都俾你食撚到，我屌你老母啊！咁撚勁，跟住一開嗰三隻打撚咗。邊個發現先㗎？唔係，其實咧，我一睇就知係炒㗎啦。但係咧，一望落去係一望去知炒撚難㗎啦。但係咧，嗰半秒反應咧，其實好撚大鑊，因為咧佢好撚有自信啊嘛。我驚真係有啊！哦，你自己屌，我驚真係有啊！呢啲咪有信心咯。係啊，屌！我俾佢震撚到啊！你知唔知嗰下？跟住我及一及 chat room，成個 chat room 喺度洗炸，成個快撚到炸。之後我就即刻講啦，跟住炸。之後我先講啊，係啊，我俾佢氣勢震撚住咗，佢就係咁撚勁，好撚勁佢呃撚晒全世界啊！你知唔知嗰下咧？基本上我哋三個咧都以為係食撚咗，以為佢食撚咗。嚇！一睇 chat room，一睇 chat room，因為咧嗰個位咧，床哥背住 chat room 嘅應該，咁我應該係及先嘅，所以我就係嗰個第一個嗌炸嗰個嚟嘅。笑撚到，屌你！如果 chat room 係好彩有 chat room 同硬膠嘅，如果唔係，屌你！真係以為要賠。無論氣勢真係好難搞，佢嗰下係勁撚到仆街。資歷排名唔特別排中間啦，資歷排名冇啊。總之我覺得床師傅係真係智力最高定係宿數之貴啦，只能夠即係喺呢一方面咧，佢係會比較執得緊啲嘅，
係啊，喺咩方面啊？偷懶啊，佢但係轉數係快嘅，我覺得都呢呢啲咪真正嘅醒目咯。係啊，係佢應該係真正嘅醒目嘅，係啊，即係佢點樣可以用最少嘅資源去做最槓桿化係啊最大嘅效益咯。啊，好緊要啊！咁啊，我覺得佢係勁嘅，係勁，但係佢係一定要附帶個懶嘅條件先可以發動到佢最高嘅效果咯。啊，譬如話，就算係做節目效果都係㗎，即係佢要做。其實嗰次今際之國都係一個展現。係啊。佢就係記撚咗條數，然後佢一定會代又唔撚使再做其他嘢啦。係啊，我一招搞撚掂。係啊，佢就一定要代一少少啲小聰明嘢落去，而又有效果嘅。冇錯。但係佢又唔使發太多力嘅。搞撚掂。係啊，記少少啫嘛。係啊。唔係佢仲要係記2個就好似唔知2、3個。我屌，後邊唔撚記得咗。佢唔撚係記晒10個啊！佢俾記2、3個就收咗皮啦，已經係。真係 MVP 嗰集，佢冇辦法。屌你，佢好撚癲啊！佢記撚晒都太撚勤力。冇可能啊！唔係太撚勤力啦，唔好睇啦，係啊！佢唔知記緊2個交貨就諗住死啦，已經。屌佢已經諗住死啦！條仆街！交完貨即交完嗰2下，佢已經諗住點知冇死到咋？加埋屙尿。九頭蛇嗰集係中後期純粹係運氣，佢嘅綜藝純粹係運氣。好撚勁！數學低，唔係不過佢計數呢啲咧，佢係有嗰個心去計㗎。哦，係啊，佢有呢個心去計。嗱，我哋咧就冇乜，佢做任何事咧都係為咗唔做，係啊，其實係啱嘅呢句都，呢句都係好啱嘅。總之佢就係做咗嗰個最高光嗰個時刻咧，佢就接下來幾十步咧都係諗緊走嘅，諗退場。我都有聽佢分享，本身都係諗住退場。係嘅，唔係你 feel 到，即係如果你作為多年觀眾又好咧，你 feel 嗰位係時候要走噶啦。但係嗰個位先係最好睇啊嘛！唔係最好 character，你最好睇嘅地方咧，就係你明知佢好撚想走，但係佢走唔甩。係啊，有梁師傅，即係而家仲係喺嗰度，智力嗰個方向。梁師傅我欣賞喎，梁師傅評論啊嘛。梁師傅有種毅力，佢想做翻運動嗰個精神，然後成日講就好想中學，好後悔中學冇做。仆街嗱，你就睇撚錯晒啦呢啲。係咩？梁師傅其實咧，點樣先可以令到佢有興咧？嗰一樣嘢，嗰樣嘢點樣先可以令到有興咧？就係佢一定係要有對戰成分嘅。跑10K 都唔算有啊，時間係咪啊？以為冇。佢同其實都有，佢係咁拉。有女錯，女唔係重點嚟嘅。梁師傅從來咧喺任何嘢上面咧都係追求優越感，勁過你。即係玩所有遊戲咧，即係譬如話佢打機咧，好中意打啲啲對戰啊嗰啲，佢係好有嗰個野心去贏嘅。哇！咁佢都收得好埋嘅啫。唔係㗎，但係佢個人好似唔係㗎，佢玩譬如話佢點解會打機咧？即係譬如喺度打啲咩黑悟空，佢唔靈興啊。佢冇乜興，但係佢隔離有米師傅喺度咁撚廢咧，想打黑實咧，黑悟空嗰啲咧，大德，佢冇興㗎，佢唔玩呢啲㗎。但係佢見到米師傅過亦都過唔到咧，佢又好撚想喺米師傅面前咧就過撚咗佢，然後就屌落關咗。米師傅過唔到啊！好聲笑，我就係咁撚勁，真係。就係要咁撚，佢就係中意攞威，有嗰個感覺。但係咧，佢呢一種嘅性格同態度咧係好㗎。